你真係識唱喎，哇真係好嘢喎！跟住我攞一隻俾你簽送俾你，真係㗎，好似我而家同你傾緊偈呢個瞬間時刻，我就呢個瞬間我就好享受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豁達茶機，我係黃擊發。首先今日嘅豁達音樂時代，好榮幸請到咗 TVB 嘅師弟馬德鐘先生，你好。你好，大家好，係歡迎馬神。其實我哋知道咧，4月11號咧，馬神將會嚟到廣州音樂唐人館有一個 show 嘅喎，係個 show 名叫做瞬間冇錯，瞬間 JM Moments。係啊，一個 moments 每一個瞬間，大家都應該去珍惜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係有一個主題，嗰度大家就係喂過去嘅嘢由佢過去，有翻少少回憶就算啦。未來嘅嘢未知，亦都冇擔心。而家當下呢個瞬間先係最重要嘅。哦，原來係要帶出活在當下嘅信息。冇錯咁其實咧，馬神除咗係一個好演員之外咧，原來都係識唱歌。我諗好多人都係今次演唱會先知道。係咪？其實就主題曲㗎啦。有，我數下先啦，就係有飛虎2嘅《血與汗》啦，飛虎1都係。係啦，仲有紅帽32嘅《江山》啦，仲有手下留情一不留神，係，仲有就係同阿蛇合唱嘅《東山飄雨西關情》嘅《陪你哭也只得我》，一輪嘴數好多謝。係，仲有我自己嘅歌啦，我自己出過2張 CD。係啊，其實我自己好印象深刻嘅係2003年嗰一隻，愛你有罪。係啦，仲有隻叫做我無權講嘅。其實我無權講同愛你有罪有一隻同 CD 係啦。咁你嗰第二隻 CD 就係爭霸。爭霸，哇！數下好多歌喎，睇嚟嗰晚真係要揀下唱邊啲歌咁樣。係啊，我都會揀一啲我自己嘅歌啦，但係我就個編率就唔係揀太多嘅。你話劇集主題曲我自己唱嘅，我會唱啦。咁啊，某一部分咁亦都會唱翻一啲我自己主演嘅劇集入邊經典啲嘅角色，嗰啲主題曲即係本身唔係我唱，但係我攞嚟唱，咁同埋我一啲喜愛嘅歌咯。非常之精彩，我就想聽我無權講嘅，係咪會唔會有咧？真係有㗎！你世界我無權講，我細個就聽呢隻歌。你真係識唱喎！我梗係識唱㗎。哇，真係好嘢喎！你有我嘅 CD 嘅咩？有，但係今日抄唔到出嚟，咪就攞埋嚟簽名㗎。你唔緊要，我攞一隻俾你簽送俾你。真係㗎，多謝馬神。係啊，我仲記得個封面係啊，好拍得好型嗰時候。係啊03年嘅時候。好多音樂嘅故事同馬神傾偈都好開心，因為其實講起音樂咧，我知道細個咧，你爸爸就已經培養你對黑膠碟嘅興趣㗎咯。係啊，所以我而家都係中意喜歡玩 Hi-Fi 嘅。係咁，同埋我知道就係你入行收到錢咧，即係已經買咗第一套嘅 CD 嘅組合啦，係即係真係一個音樂迷嚟㗎喎。其實我冇音樂，我覺得係冇咗我嘅生活嘅，因為我喺忙碌嘅工作之後。我第一件事一返到屋企，我就係要開音樂聽。係，會唔會都係一個好中意行 CD 鋪、唱片店嘅人？絕對中意，音響鋪啊，或者音樂鋪，或者係咯，好中意。係因為見到啲片咧，你喺個黑膠店度同老闆啦、啲員工啦，同埋啲路人都傾咗好耐，好似入到去唔捨得出嚟咁樣。我覺得音樂真係一個好治愈嘅嘢。係。咁亦都係有一個。即係世界通行嘅文化，咁所以你揾到一啲志同道合嘅人，你真係會傾好耐。係咁 Jazz 會唔會係自己比較偏愛嘅類型？因為我見你都收藏唔少。都中意嘅。係 Jazz 我中意啊，同埋一啲舊嗰啲男聲或者女聲嘅碟咧，你一聽落去真係好有韻味嗰啲咧，我都好中意。特別係而家串流平台啦，大家都慣咗係聽手機或者係上網聽，但係馬神仲係堅持會聽翻實體碟嘅。我特別喜愛黑膠啦嘅儀式感，一來儀式感，二來佢出嚟嗰個聲音嘅質感係唔一樣嘅。咁好期待你嘅歌可以出一隻黑膠碟。我自己都好期待。其實你講開，我真係好有一個諗法，就係希望可以真係出到一張黑膠，即係你無論係出幾多張都好啦，我覺得係要有一張做一張，得唔得啊？位公司一定要出瞬間黑膠，係一定要有我無權講咯。可以嘅，即係我即係自己一啲歌去翻唱，我覺得要做一首新嘅歌嘅，咁所以有一啲以前舊嘅歌，有少少劇集嘅歌，有少少而家新嘅歌，或者係有一啲改編咗少少味道，可能 jazz 風嘅出嚟。我覺得係幾好，
好期待，因為都係有好多風格咧，馬神係未唱過嘅。因為啱先啲劇集歌已經有好多元啦，但係譬如馬神唱 jazz 又會係點樣嘅咧？都好期待。即係我都好希望有一日，即係攞住個封套係自己嘅，跟住一拎出嚟隻碟放落去，一播係自己把聲出嚟，嗰個感覺。冇錯，我都好期待。咁講到今次演唱會咧，會唔會有啲特別嘅設計嘅環節送俾啲 fans？因為都算係好難得有一個線下嘅音樂會咁樣。有嘅，有一個環節而家喺度度緊，相信大家係會非常驚喜嘅。如果我哋喺個思路通過咗之後咧，呢啲大家應該會好驚喜。好，咁就密切期待啦。講翻劇集咧，其實大家都啱啱追完呢套《非常檢控官》，冇錯，呢套都係神劇嚟，我覺得。多謝。我見到馬神你自己話咧，好難得遇到一個咁團結嘅團隊去做一件事啦。咁其實呢個團隊嘅魔力係點樣產生嘅咧？呢個團隊嘅魔力我覺得係首先係各自呢一班演員各自嘅人品先啦，即係個人品係非常之好，大家亦都係好敬業啦。係咁，所以大家合作起上嚟就喺個工作範疇上嗰個溝通係好好。而且公餘之下，因為好多演員未必係可以大家咁團結去做一件事，尤其是係拍完個戲而家宣傳嘅時候，我覺得大家仲係好努力去同一條心去做一件嘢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團隊係冇得定。係。特別係見到你喺監製林志華嘅評論區嘅留言咧，我就特別感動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林志華啦，同埋德哥潘嘉德啦，馬神都係佢哋嘅御用演員嚟嘅，咁多年啦，嗰份感情仲喺度啊，睇到好感動。係啊，因為即係監製對你嘅信任啦，呢個係即係自己都好感恩嘅，即係監製對你嘅信任，一度有唔同嘅角色都會俾你去嘗試去做，有唔同嘅變化。即係林志華用我嘅角色有好多有英雄形象嘅飛虎啦，有一啲搞笑啲黑社會啲嘅以和為貴啦，因為好多唔同嘅嘢佢都會俾我試。傷心陌生人一個人演兩個角色啦，呢個特別突破嘅。係咁，所以去到今次呢一個檢控官，我覺得即係都係好好嘅，好有默契嘅。好感動。其實仲有另一位監製啦，就係方俊超啦，因為佢幫你做嘅呢個跳躍生命線咧，就令你攞到咗視帝。我覺得呢套劇好正，係好本土特色之餘咧，同埋佢係淡淡地，但係有時候好濃烈嘅感情，又會令你好 touching 咁樣。因為呢個戲你大家睇落去係好有香港嘅味道。因為佢主要講一啲舊區啦，深水埗啊、長沙灣，即係大家一睇就好有一個好親切，好似隔離發生事嘅感覺。冇錯。咁所以呢一個，我覺得真係好幸運可以接到咁嘅戲。我印象好深刻就係譬如你帶何廣沛去睇啲樹嗰啲畫面啦，即係一棵樹嘅生命力係好頑強嘅。而馬德鐘亦都係一個長青樹啦。多謝。咁多年嚟一直堅守喺演戲嘅一線崗位，而家仲要開始你嘅音樂事業繼第二春啦。其實我覺得好想問下馬神點樣去保持自己嘅精力一直都咁旺盛，去追求自己嘅事業夢。即係我都係開呢個演唱會嘅訊息，即係除咗俾大家話，大家要活在當下啦。我覺得亦都除咗為咗我自己，都係為咗一啲中年男士嘅，即係中年男士，因為大家都可能喺一個事業上去咗某個年紀，一啲中年危機嘅諗法。咁我覺得亦都係做到一個榜樣俾大家，其實唔需要害怕。你喜歡做嗰件事，咩年紀都可以去嘗試去做嘅。只要你自己有咁嘅決心，有咁嘅方向，就可以繼續試，即係唔係話淨係話年青人你可以立嘅事。我覺得今時今日唔係淨係咁樣噶啦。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帶一個訊息俾大家。係，即係捉緊生活中嘅每一個瞬間，為自己去努力。係啊，你想做咪去盡力去試下咯。咁馬神都有好多經典嘅劇集啦，好似《鳳凰四重奏》啊，《衝上雲霄》、《酒店風雲》等等啦，都係好經典嘅。會唔會有邊啲角色你覺得入邊更加似你本人嘅性格？更加似我本人啊，其實都混合體嘅喎，真係 mix 嘅，mix 嘅喎。其實《酒店風雲》同埋《衝上雲霄》兩個都有啲似我。哦，really？因為其實人有好多唔同嘅階段，都有唔同嘅性格嘅。即係一路成長，其實你一路喺度改變緊自己。係。咁你每一個角色可能係切合唔同年紀嘅自己咯。在歌咧，在歌會唔會似你本人嘅嗰種？在歌都有啲似，其實我某程度我都有啲
堅持同埋執着。係，係我覺得係似嘅，係咪？你都有一次。所以先至演得咁出神入化，係令你攞到視帝。多謝。咁其實講到馬神嘅經歷咧，都好豐富啦。曾經係警務人員啦，係亦都係排球嘅運動員。排球香港隊係嘅，非常之厲害，我覺得好多元化嘅身份，係仲係 model 啦，係係啦。咁多嘅身份咧，其實你自己最中意都係演戲啦。其實我中意嘅演戲，即係其實細個就冇諗過入行嘅，但係誤打誤撞入咗行之後咧，我覺得呢個演藝嘅生活係幾適合我自己。咁其實因為曾經做過紀律部隊咧，所以都會喺唔同嘅劇集見到馬神係飾演警務人員，又或者係同紀律部隊有關嘅工作啦，譬如護理員啦等等啦。咁其實咧，自己睇演繹呢啲角色嘅時候，會唔會都更加得心應手咧？因為之前嘅工作，所以大家都話我係一個制服嘅專業戶。咁我覺得係得心應手嘅，因為我始終受過一啲紀律部隊嘅訓練。咁有好多譬如講嘢嘅節奏或者方法，或者佢哋做嘢嘅手法嘅時候，嗰啲舉動、嗰啲眼神，我覺得係絕對係幫助到我去演呢啲角色，發揮呢啲角色嘅好處。係，我都覺得係。所以睇你影係特別似嗰樣嘢嗰回事。係啊，因為我係啊嘛，因為我係啊嘛。如果我係你都話唔似嘅話，咁可能你唔知嗰個人係點嘅。即係你企喺度應就係嗰回事啦，非常之啱。係。咁仲想問下咧，就係馬神不老嘅保養秘笈呢樣嘢，我諗大家都好想知嘅。係嘛？係啊，除咗食齋之外，仲有啲咩秘笈咧？我會堅持做運動嘅，即係做運動會令到一個人嘅精氣神會好啲啦。休息都好重要嘅，即係我唔需要好密集式嘅工作嘅時候，我一定係會早睡早起嘅。咁啊，同埋呢一個嘅心態好重要，千祈唔好俾自己覺得自己已經去到咩階段、咩年紀，一定要保持一個好年輕、好有活力嘅心態。咁保持心態個秘訣係喺邊度咧？你識得放鬆自己咯，唔好憂慮太多咯。就好似我音樂會主題咁啦，過去嘅嘢由佢過去啦，唔好成日諗翻好或者唔好嘅嘢，好或者唔好都唔好諗太多，因為好嘅嘢都過去咗，唔好嘅嘢亦都過去咗。未來嘅嘢你又未睇得清楚，又唔需要咁快擔憂佢，大家享受而家當下呢個 moment 最開心嘅時刻。好似我而家同你傾緊偈呢個瞬間，呢個瞬間我就好享受。多謝馬神，希望有機會同你一齊行黑膠唱片店。我哋可以希望我出黑膠唱片，我送俾你。好啊，一路行黑膠唱片店，一路買你嘅 CD 唱片。你下次見啦，拜拜！一定要嚟睇馬德鐘音樂會。Thank you。